我哋今日请嚟和信堂嘅注册中医黄彦晴医师为大家讲解一下。黄医师你好啊。你好。咁我哋成日咧都听人话咧，周身骨痛啦，咁究竟咧同佢哋嘅坐姿有咩关系呢？同个坐姿好大关系嘅。咁我哋打工仔啦，成日都会话打字啊、望电脑啊，会令到个颈变直啦，同埋会引起到嗰个胸前边啊啲肌肉太紧嘅时候咧，会引起圆肩嘅问题嘅。咁但系我哋中医都会有讲啦，久坐系会伤肉嘅。咁我哋点解会咁讲呢？因为脾系主肌肉啦，同埋主要系运化水湿嘅。如果我哋坐得太耐啊，嗰个脾胃运化唔好嘅时候啊，就好容易湿重啦，可能会引起肥胖嘅问题啦，肩颈会系沉重嘅问题啦，引起到话啊成日肩酸酸、头胀胀咁样嘅情况出现啦。咁如果只系得少少痛咧，唔理佢，等你自己好翻又得唔得咧？少少痛唔理佢咧，呢一个就系一个最唔好嘅嘢嚟噶啦。如果有痛的話就即刻去治療，因為呢、本身急性痛呢是很容易治療的，如果是慢性變成急性，慢慢變成慢性，那我手尾就會很長的了。如果說好像肩關節痛為例啦，如果有些人就是本身肩前部是會痛的，那痛下痛下哎不動了，跟住就會痛到其他的肌肉呢都會引起疼痛，就舉不起隻手，引起一個疼痛的惡性循環。所以我們都是及早治療好，痛症會比較適合一些。好，明白的。打工仔其實還有另一個問題，就是忙到連水都沒有時間喝。如果不喝水對身體又會有什麼影響呢？其實不喝水呢對我們中醫來說就是那個會容易陰虛火旺，它就會鼻乾、喉嚨乾，容易引起喉嚨痛的情況。咁我就好建議大家咧，30分鐘就要飲一次水，起身活動下條腰，咁啊縮下個膊頭，夾下個肩胛骨，咁樣就啲肌肉咧就冇咁容易僵硬咁樣嘅情況啦。好，明白嘅。咁如果痛症嚴重起上嚟咧，我哋有啲咩係應該要戒可唔食？其實三類嘢就唔可以食嘅，酸嘢啦、辣嘢啦，同埋一啲糯米氣製嘅食物。咁酸嘢啦，咁佢就會係收引住啲筋脈啦，咁會引起疼痛嘅。辣嘢啊、煎炸嘢啊，好似花生啊、核桃啊咁樣，如果你發緊炎嘅話咧，會引起熱症啦，咁令到嗰個部位更加發熱啊、疼痛咁嘅情況嘅。咁至於糯米呢啲咧氣滯嘅話，氣滯唔通暢嘅時候咧，都會引起疼痛嘅喎。咁最後咧，我哋都想請黃醫師為我哋分享一下中醫治療痛症嘅方法嘅。係啦，咁我哋中醫治療痛症嘅方法啦，會有針灸啦，針灸我哋有唔同長度嘅針，就會去因應唔同部位嘅。例如話長啲嘅針就會可能治療臀部啊咁嘅情況啦。咁我哋針灸一般中醫治療嘅時候咧，都會可能話搏埋電啦、加電啦，咁去達到一個解肌止痛咁嘅作用嘅。同埋針灸啦，會係可以幫助一些痹啊、麻痹的症狀啊，同埋軟組織損傷咁樣嘅情況嘅。咁另外啦，呢一個可能比較少見嘅咧，就係梅花針啦。我哋就會係去揼下皮膚嘅表面出血啦，咁令到佢裏邊如果有紅腫熱痛啊，去愛嚟清熱啊，同埋消腫去瘀啊咁嘅作用嘅。咁雖然有兩款，呢一款咧就係針對性一啲，可能喺穴位上邊可以做啲針刺咁樣嘅。例如可能我哋發燒，我哋會喺呢個少商穴吉一吉放血，就擠啲血出嚟，可以做啲退熱嘅功效啦。例如話生暗瘡啊，咁我哋都可以喺個耳尖放血啊，或者喺背部嘅心腧穴放血啊，做加啲拔罐啊，咁樣咧就可以泄熱啦咁嘅作用嘅。咁呢個就坊間都大家都好常見，可能屋企都會有一塊嘅刮痧板啦。呢啲刮痧板咧，我哋主要就係鬆解肌肉嘅黏連嘅。好似話，如果我哋成日玩手機，這個鋸制肌肉嘅話，這個會好緊啦，會痛唔舒服啦。我哋會做啲彈撥咁嘅動作，去鬆解個肌肉黏連嘅。咁至於我哋仲會有一個推拿嘅手法啦，推拿嘅手法咧。就係、是有可能個肌肉啊，或者個關節啊，個活動度受限嘅時候咧，我哋做啲手法去鬆動翻個關節，同埋我嚟止痛咁嘅作用嘅。咁最後我哋可能睇奧運都見到啦，可能游泳選手都會做啲拔罐啊咁嘅情況嘅。
咁呢個有咩作用呢？就係、可以愛嚟祛濕啊，同埋可以活血化瘀啊咁嘅作用。咁我哋都會用啲 BB 油搽下個背脊啊，同埋個胸部呢啲位置。如果呢、這個有啲圓肩啊，我哋都會鬆下個胸部嘅肌肉啦。如果話肩頸痛啊，咁我哋都會話係做啲肘冠啊，鬆解個肌肉嗰個緊張嘅問題嘅。咁我哋今日好多谢黄医师为我哋分享咗咁多啦，大家睇完片都记得饮水同埋坐直，唔好搞到周身骨痛啦。